大家有冇諗過點解嗰陣時啲人會咁樣提我哋啊？係因為佢哋想我哋盡責啊、負責啊、認真係嘛、上進啊嘛係嘛？因為咁先可以買車買樓、生兒育女啊嘛係嘛？即係喂，你如果唔認真嘅話，你公下樓唔公嘅話，阿爸阿媽好大鑊㗎嘛係咪先啊？張文爸係嘛？即係如果你生咗個仔，你又想去踢波，你冇理由喂老婆懟翻入去得唔得？懟翻去自宮得唔得？跟住我去踢波唔得㗎嘛。咁所以大家有冇諗過？其實而家啲人係冇諗過結婚生仔、買車買樓嘅，即係唔係我哋冇資格啊？唔係瑤瑤，我唔係話你冇資格，瑤瑤。瑤瑤係我哋一個中學生嘅 stand up 嚟㗎，俾啲掌聲佢。而只係佢已經跨越咗嗰個層次啦，大家明唔明啊？即係佢而家每個人都阿爸阿媽都剩2層樓俾佢㗎嘛，剩1層叫唔負責任㗎啦，一層租一層住先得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同埋我2層樓啦，我結咩婚啫？第時離婚都分咗一半俾佢，你係咪傻的嘛？啱啊，係咪先？即係作為我哋同代人啊，我哋個覺悟就係我哋奮鬥一生嘅終點，先人哋嘅起點。我哋冇資格俾意見人，啱唔啱啊？憑咩啊？唔好干涉別人嘅因果。OK。但係有啲人咧，你係要俾意見佢㗎，就係你同你合作嗰啲人，因為咧其他人鬧交唔緊要，咪由佢死咁，死咁啊！但係如果嗰啲同嗰啲你係合作嗰啲佢鬧交嘅話，佢燒埋你啊！即係到時唔係你干涉別人因果啊，你捍衞自己家園啊！咁但係因為上年嗰件事咧，好多血的教訓，對下一代即係後輩啊或者嗰啲隊友咧，俾意見你要小心啲。我歸納咗3點，值回票價㗎，真係。